睇翻我哋呢個露台，露台咧呢個84方嘅露台咧都唔算好細㗎啦，因為佢呢個闊度咧都有成米半到啦不過佢就唔係方正嘅，呢邊又闊啲，嗰邊又窄啲嘅，因為係佢呢個流動設計嘅原因啊嘛。佢係一個84平方嘅3房，業主買翻嚟咧未住過一次咁依家佢係放28.8萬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韻韻黃師奶又到黃師奶同大家分享樓盤嘅時間啦咁今期咧係嚟到咗我哋呢個十里銀灘嘅第2期山南海呢個小區嘅。咁山南海咧佢係分南區北區嘅南區咧呢個小區咧就座數多啲，北區咧就座數少啲咁其實入住率咧都仲算係 OK 嘅呢個小區，因為呢邊咧好多啲長住嘅老人家啦，或者係我哋啲香港業主星期六日會翻嚟或者退咗休喺呢度長住嘅都係有嘅。咁依家目前咧2期山南海呢個小區生活咧都仲算係方便嘅。我哋呢個樓巴車咧可以直接咧翻到我哋呢個門口啦仲有我哋嗰個免費嘅穿梭小巴都係可以去到我哋呢個1期3期4期呢啲地方啦。因為基本喺呢度買嘅業主啦都唔會話自己喺度，基本都有朋友喺呢個1期3期嗰度嘛咁你有陣時想過去揾佢哋就可以坐我哋嗰個免費嘅穿梭巴。呢個穿梭巴咧已經係呢個樓盤開咗幾耐咧，佢就已經係運營咗幾耐嘅呢個咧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啲業主啦，15分鐘咧就有一班車啦仲有我哋呢個樓巴車25蚊咧，你就直接係可以喺屋企門口咧翻到我哋呢個深圳嘅蓮塘關口同埋羅湖關口嘅。咁依家樓下咧都有啲商鋪可以食啲簡餐啦依家我哋對面嗰個北區嗰度咧都有個齋菜館我哋呢個業主食堂齋菜館係28蚊一位，我去食過 OK 嘅，環境唔錯，不過品種就唔係好多啦。不過你如果係唔想煮飯咁樣落樓食咧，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啦。咁我哋對面嗰度咧都有間社區醫院，方便我哋有陣時頭痛感冒去睇下醫生。你如果話三甲醫院咧，咁最近咧都要去到我哋嗰個惠雅醫院啦，20分鐘到啦。咁好啦，我哋目前呢邊嘅一個交通啦同埋配套咧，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具體咧，你一定都係要過嚟現場睇下呢個周邊嘅環境嘛，因為畢竟我哋買樓又唔係買棵菜係咪？咁我今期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套單位咧，係一個84平方嘅3房咁大家如果係你有成日睇十里銀灘啲片，都知道山南海呢個小區係最平嘅一個小區啦。咁今期睇嘅呢套3房咧係28.8萬，業主買過嚟之後咧係冇住過嘅，全新嘅吉屋咁一聽呢個價錢，大家可能覺得喂，哇山南海都係22萬、23萬、25萬咁樣嘅喎。咁呢套佢係特別啲嘅，因為佢呢個景觀靚大家可以睇到我依家身後呢個景觀咧係好開揚嘅，睇田園同埋睇我哋呢個船澳村呢邊嘅，所以佢呢個價錢咧就會相應翻貴啲啦。因為呢邊咧畢竟就係賣個景嘅，就好似你睇海景咁樣，你睇多一條罅個價錢咧都要貴翻啲嘅。咁你覺得呢個價錢貴咗都唔使話要景咁都得，有啲平啲嘅都係有大把可以俾到你揀嘅而且咧我哋呢個樓層咧仲係高層位置其實佢84方咧，可能你有啲坐喺廳咧就望到
隔離嗰個座數啦，一清二楚啦，可能佢屋企行嚟行去你都睇到，你就冇咁中意，嗰啲就平啲。咁佢呢個景觀咧，視野咧係好開揚嘅。到如果佢種嗰啲禾嗰陣時啊，金黃一片，睇上去咧都係一樣。而且佢呢個景觀已經係固定好咗㗎啦，呢度都唔會再起㗎啦，因為你依家農田係唔俾起樓嘅。咁我哋依家咧去翻我哋呢個入戶呢度啦，睇翻佢呢個戶型個內容係點樣嘅。佢呢個4、3房戶型咧就得翻2個戶型，一個係78平方嘅3房，呢個係84嘅。呢個84平咧就好用過嗰個78嘅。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呢個入戶位啦，一層咧係3梯8伙嘅。咁我哋呢個入戶位呢度咧都有4個方左右啦，都屬於我哋呢個正送嘅一個面積啦。咁到時呢邊咧你要做翻個風窗咁我哋啲灰塵都冇咁大打風乜嘢都唔驚啦。咁啲業主都會將呢度咧整翻成排嘅鞋櫃啦，有啲咧會做個洗手台啦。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睇你點去設計我覺得係做翻個鞋櫃咧係最實用嘅。咁到時呢邊有個燃氣表呢個位咧係我哋呢個熱水器嘅一個地方啦。咁佢呢度咧都係通呢個熱化器又係一個生活嘅小提示你哋買呢個熱水器一定要買熱化器嘅。如果你買到天然氣咧係用唔到嘅，成個十里銀灘咧都係用熱化器嘅。咁我哋門後邊咧呢度係有翻個細空間嘅咁呢度咧其實你如果係多嘢擠咧，呢度都可以做翻個櫃度頂嘅，啱好咧做到呢個電錶呢個位置啦又可以同佢遮住咗，同時咧又多一個收納空間。咁我哋過嚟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廚房咧就唔係話好大，因為畢竟咧你呢個積數咧都唔係好大嘛中區啦呢邊咧擺翻我哋一個雪櫃位嘅，擺個上下開嘅。高層咧真係採光咧非常之正係我就中意住呢啲陽光充足嘅單位啦覺得心情咧都係好舒服嘅。咁我哋呢邊係我哋餐廳位，餐廳咧係可以擺翻張1.2米嘅一個伸縮餐台啦，或者係圓台咧都係 OK 嘅。呢邊係我哋客廳，話頭先入嚟咧嗰條膠墊以為係蛇嚇都嚇死呢邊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啦。客廳咧，我哋呢邊可以擺個轉角梳化，或者係3加1嘅梳化茶几已經好多業主都唔擺㗎啦，要擺都係買張細細地咧放一放就得啦。因為以前啲茶几1.2米嘅太大張，你呢個開間又唔係好大，又佔咗呢個過道嘅位置啦呢邊可以擺翻個電視櫃，或者係做成面牆嘅櫃咧都係 OK 嘅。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咧，呢個84方嘅露台咧都唔算好細㗎，因為佢呢個闊度咧都有成米半到啦不過佢就唔係方正嘅，呢邊又闊啲，嗰邊又窄啲嘅，因為係佢呢個流動設計嘅原因嘛。佢呢個流動咧就好似成個風車咁樣，我哋以前嗌風車戶型呢邊咧我哋呢個洗衣機到時咧就係擠呢邊嘅，呢邊都係有翻個水位嘅。見到啦，呢邊都係樓齡嘅原因啦，呢啲露台呢啲欄杆都已經係生細鏽啦你可能到時都要將佢全部係換咗佢。如果唔換咧，你重新噴漆都係 OK 嘅。嚟翻我哋呢度啲房睇下，呢邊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啱好就係擠張1.5米床或者係6尺床係啱好嘅。呢邊係我哋一個衣櫃位呢個地方咧就係佢呢個房最舒服嘅。有啲會喺呢度擺個梳窗台啦，或者係我哋呢個懶人梳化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我哋依家見到啲樓咧都係我哋呢個山林區嘅南區嚟嘅我哋呢個9號樓咧離我哋呢個出入口咧都唔算好遠你行呢度行到出入口咧，大概都係4到5分鐘嘅一個路程啦。我哋依家去另外一間房細房。呢間細房咧空間就唔係好大好多都係擠一張1.2米嘅碌架床，或者係直接做一個衣帽間或者係書房嘅。咁我哋呢3個房咧都係向住我哋呢個西邊嘅，露台咧係向東邊嘅。嗰邊咧就係我哋樓下呢個商業區啦。其實咁樣望出去嘅景都仲算係可以接受啦，唔算好差。咁你又想要景又要平，咁係比較難啲嘅喎。呢邊我哋洗手間都係做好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最後一間房啦呢間房咧都係客房嚟嘅。
咁我哋可以喺床頭位咧，一般係喺呢邊啦，呢邊擠張米半床啊，呢邊咧仲可以擺翻個衣櫃。我見到咧都係有啲裂痕喺度啦，不過佢就唔係話係因為時間長咗咧，佢先至係有呢啲咁樣嘅。不過佢唔係漏水嚇，如果漏水咧，走人起晒泡呢一橛咧，全部都會濕晒嘅。嗱，我哋3個房都係同一個座向嘅。嗱，可以見到啦，山林海咧呢個入住率咧真係唔低嘅。你依家望出去個露台咧，都好多都係晾住啲衫嘅。如果係住嗰邊咧，13號樓啊、15號樓嗰邊咧，就行出去咧就會遠啲啊。呢個9號樓咧就好啲嘅。咁我哋成個單位嘅內籠咧，同埋呢個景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啊！佢係一個84平方嘅3房，業主買翻嚟咧未住過一次啊！咁依家佢係放28萬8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我睇樓啦。你覺得呢套價錢貴咗，想揾平啲嘅都有嘅。咁你要接受咧，佢樓層可能冇咁高啊，景觀都冇咁靚仔嘅。咁你如果係要揾翻咁樣嘅景嘅，基本成交價咧都係喺呢個價錢呢度啦。佢就係咩景相應咩價錢，樓層高啲低啲，價錢都係唔一樣嘅。你有家私同埋吉屋咧，價錢又唔同嘅啊。咁成個小區嘅成交嘅單價咧，都係可能去到3000到4000之間佢嘅一個浮動嘅一個空間啦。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中意嘅朋友就馬上聯絡我過嚟睇樓啦。我係偉安師奶，拜拜。